今次我哋係泳群爭棚角咀嘅，我哋一出發呢，就嚟到長岩東坑洞嘅，冇耐我哋去咗崩牙洞，跟住我哋去浪茄孖洞，入邊好深嘅，我哋深入探險，就去到西坑水簾洞啦。哇！呢度非常好玩，我入咗去呢，玩咗陣，跟住就繼續泳群咯。然後呢度呢，就係一個曲紋水道洞噶，咁我哋玩完之後呢，就繼續行啦，就見到咗范增洲。呢度咧有條坑嘅通心洞，我哋穿咗過去。呢度咧有個水底洞喎，我哋又玩一陣。由於時間都緊促啦，我哋直奔呢個大禮堂啊！嚟到咗大禮堂咧，不幸地咧隻船咧早咗20分鐘到，以前我哋唯有上船玩完。今日我見到細強啊，隕石天王啊！好啦，眾志成城啊！依家一般市民咧就上船啦。大家落船啦！發癲啦！我一開閘咧，搶姜嘅同事咧就已經嚟到咗呢度啦。好啦，大家咧已經落晒海啦，依家已經急不及待啊！係啊，而家咧個個掛住打卡咧就賴死唔走啊！喂，呢度唔跳得落去嘅喎，呢度冇跳落去喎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去崩牙洞啊！好，預備1、2、3。一般市民咧就嚟到咗呢個嘅深入洞入邊嘅探險啊！好啦，無厘頭咧，我哋嚟咗第2個洞啦。我話裙邊有難度啊，一路咁樣過去咧，都幾係嘢噶噃。西坑水簾洞啊，你睇下幾大條溝，成班人喺度咧就打卡啦！依家，哇！哇！各位市民咧，掙扎求存咧，都嚟到呢度啦。生活艱苦啊，大家嚟呢度避一避難啊！大家咧就企喺度咧，猶豫不決啊！究竟去左定右咧？人生交叉點，呢邊咧就選擇爬過去咯。好啦，我哋嚟到咗呢個好出名嘅曲紋岩水道洞啊！我都唔知咩洞啊！大家咧喺度咧影相啦。你做咩匿埋啊你？哇！呢個就係條石河啦，
哇，越爬越高啊！真係，大家咁樣爬嚟爬去嘅目的咧，都係為咗打卡嘅啫。打卡王啊！好啦，據聞水底咧有條龍躉嘅，都係唔捨得走嘅，因為咧呢個太靚，太靚啦呢個位。哇！就快冇啦。無厘頭洲咧，我哋咧就嚟到范增洲啦。高手啊，唔等人㗎，快快脆脆游過去啦！好啦，我哋嚟到咗穿心洞啦！好啦，穿呢個穿心洞咧，簡直好似去打越戰咁樣啊！有水底洞之後咧，我哋繼續咧就去游水嘅。啊，嚟到海底洞啦！阿豬豬好叻啊你，唔好上岸住啦，咁輕鬆，大佬你扮下嘢得啩？扮得好浪。各位同事，我哋喺呢個洞嗰度穿過嚟，差唔多咧又接近尾聲啦，我哋繼續去最後一個據點啊！大禮堂啊！求其一隻船，我哋都可以上得嘅喂。我哋仲差幾步路就去到大禮堂啦喎！嚇死啲遊客啊！真係玩到褲都冧埋。精神啊！啊，各位遊客咧都覺得好神奇，我哋香港人點解會咁玩法嘅？你睇下。你好啊！好啦，一般嘅市民咧都會使用公共設施嘅，呢班人咧就而家去咧體育運動場咧就沖一沖個身啊！